Hello，大家好，我係菠蘿包。平時我哋用來包港式鹹肉粽嘅鹹蛋黃，我印象中喺香港10零蚊就買到一盒6隻嘅鹹蛋，平均一隻為到2、3蚊到。而家喺我住呢度一盒6隻嘅鹹蛋賣到60幾蚊，平均一隻為到10零蚊。佢哋嘅價錢足足增咗幾倍。今日我就想自己嚟醃一啲鹹蛋，用嚟包鹹肉粽。喺呢部影片入邊我會分享一啲醃鹹蛋黃嘅細節同埋注意事項，希望大家都可以成功醃到靚嘅鹹蛋黃。醃鹹蛋我哋一定要揀一啲新鮮嘅鴨蛋。醃鹹蛋傳統都係用新鮮鴨蛋嚟醃製。如果你真係買唔到新鮮嘅鴨蛋用雞蛋醃得唔得呢？其實係可以嘅，不過用新鮮雞蛋醃出來嘅鹹蛋黃，無論從味道同埋質感上邊佢都比用新鮮鴨蛋醃出來嘅鹹蛋黃遜色少少。啲新鮮嘅鴨蛋買咗返屋企之後，我哋用水喉水沖一沖佢乾淨。我哋用到嘅新鮮鴨蛋佢嘅數量冇一個特定嘅要求，你鍾意醃多啲就多啲，少啲就少啲。啲鴨蛋洗乾淨咗之後我哋而家要將啲鴨蛋移到戶外，等啲鴨蛋享受下陽光浴先。係啊，你冇聽錯啊！啲鴨蛋都要首先享受下陽光浴先，一來可以盡快曬乾啲水分啦，二來啲鴨蛋經過陽光嘅照曬，醃出來嘅鹹蛋黃就會充滿油香啦。呢啲鴨蛋已經享受咗2、3個鐘嘅陽光浴啦，跟住落嚟我哋就準備調味料。碗入邊係一啲幼鹽，我哋再加入一啲五香粉，然後將佢撈勻。用呢一種加咗五香粉嘅鹽，用嚟醃鹹蛋，佢醃出來嘅鹹蛋黃就有五香味啦。用呢種醃出嚟嘅鹹蛋黃用嚟包鹹肉粽就最啱不過啦。如果你唔鍾意加入五香粉，你就直接用個碗裝一啲鹽，然後用個碗倒入一啲高度嘅酒，佢嘅酒精濃度最起碼要40%以上，佢起到一個消毒殺菌防臭嘅功效。都準備好晒啦，而家我哋就攞個鴨蛋，先喺酒入邊碌一碌佢均勻，等佢表面都黐滿酒，跟住就將佢放入去鹽入邊，再將個鴨蛋碌一碌，等佢周圍都黐滿晒鹽。跟住落嚟我哋就用一張保鮮紙，將呢個鴨蛋包好佢。我哋喺包嗰陣時盡量就將佢包得貼啲，唔好等佢有罅隙。包好咗之後我哋就將佢放入一個玻璃樽。為咗做到萬無一失，呢個玻璃樽我哋喺用之前要將佢消毒，等佢晾乾水分，我哋再用。我哋重複之前嘅動作，將佢全部包好晒，然後放入去玻璃樽入邊。之前我試過唔用保鮮紙包，用保鮮袋包又得唔得呢？你哋睇下，如果用保鮮袋包嘅話睇落好方便，一次都可以放2隻鴨蛋入去。放咗入去之後我哋將呢個袋口完全將佢密封，睇落就好似好容易將佢包好咗啦。但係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呢個袋入邊有罅隙？經過幾日之後入邊嘅鹽就會變成鹽水，變成鹽水之後佢入邊有罅隙，個蛋佢就有一部分位置接觸唔到鹽水，咁樣醃出來嘅鹹蛋係失敗嘅。你問我點解知道？因為我試過一次。為咗唔浪費啲蛋，我仲係乖乖地用保鮮紙將佢包到實一實，咁樣包出嚟嘅機會成功係100% 嘅。啲蛋包好晒之後我哋放晒入玻璃樽，然後寫上日期，放喺陰涼嘅位置，等佢靜止25至30日就可以噶啦。話咁快，我呢啲鴨蛋已經醃咗30日啦。今日我哋就嚟睇下我醃嘅鹹蛋係點樣嘅。我哋將啲保鮮紙拆開，佢入邊全部都係鹽水嚟噶。我哋用清水沖洗乾淨。而家我就將2個蛋洗乾淨啦。而家打開啲蛋俾大家睇下。你睇下個蛋黃係咪好靚呢？啲蛋白又好清，時間啱啱好。如果我哋醃好啲鹹蛋一次用唔晒，我哋就要將啲鹹蛋洗乾淨，
跟住呢，就抹乾水，放入去冰箱入邊保存啦。用自己醃製嘅鹹蛋黃嚟包港式鹹肉粽，食落都特別好味啲，同埋放心啲。如果你都鍾意，就記得試下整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多謝晒。